Hello， 我係 Ezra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 Dr. Share 嘅杏仁酸抗痘調理面膜。咁佢一盒呢就有6片嘅，佢嘅主要功用有：第一，深層淨化修細毛孔；第二，減少黑頭同抗痘；第三，控制油脂分泌。而我咁啱呢，就係一個皮膚好差、毛孔好大、好多暗瘡、好多黑頭，而且塊面仲好油嘅女仔，所以我哋一齊試下佢啦。呢款面膜嘅主要成分有：第一，杏仁酸，佢可以好容易咁滲透肌膚，深入毛孔，控制油脂分泌；第二，甘草植水，佢具有舒緩肌膚同亮白肌膚嘅效果；第三，白柳植水，佢可以控油同緊致毛孔；第四，金柳梅植水，佢可以好有效咁調理油性肌膚同舒緩肌膚不適。多餘嘅精華可以將佢搽喺身體其他地方。敷上之後等15分鐘就 OK 㗎啦，建議大家每個星期使用2至3次，剩低嘅精華可以用手按摩至完全吸收。用咗之後，額頭同兩邊面嘅毛孔都有明顯縮細，出街一整日嘅出油量亦都有降低。如果你係有敏感肌膚嘅話，記得要問咗家庭醫生嘅意見先至好用啊！仲有啊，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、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nstagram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